爺做公婆。老爺做廣播，哇！今日咧我哋送咗花俾我哋嘅靚女啦，哇！金花，米雪姐你好啊！哦，你曳啊你偷咗我老師嗰啲插喺啲畫度嗰啲花嚇，借花敬佛。唔係，我係偷花柴。你好，歡迎你嚟新加坡啊！多謝多謝。你周時都嚟㗎啦，係一年都嚟幾擺㗎啦。係啊，上個月啱啱嚟咗。呢次咧係你嘅老師林玉在老師開畫展喎，係咪啊？老師開畫展，我哋梗係要嚟撐場。聽講你10幾年前就學畫畫㗎啦。係啊係啊。點解要學畫畫咧？啊，個人太急啦，我哋要學心靜。咁所以咧畫畫咁細個我中意畫畫㗎，咁有時間跟老師學嘅，咁學多樣嘢幾好啊，係咪？我有個問題，問一個問題啦，靚女係咪特別奄尖嘅？尤其對靚呢啲嘢啊，畫梗要靚㗎啦，即係好色啊，係咪？色彩嘅色啊，色彩嘅色，色彩嘅色，咁啊係㗎，咁冇求。老師教嘅創作唔一定要完美，但係要真誠。嗱，我就唔識畫畫㗎啦，我畫公仔要畫竹腸嘅。咁你學畫畫你中意係邊方面嘅畫？係國畫啦，或者係水彩啊，或者係西洋畫咁樣啦，米雪姐。我中意用墨去潑墨畫。潑墨係啦，咁墨咧，好似唐伯虎咁樣。我又覺得咧，佢可以黑白分明，你可以加色彩落去又得。咁墨咧有陣時咧，你變化，你落少少水落去，落多咗水同落少水，佢出嚟嘅效果又唔一樣嘅。喂，最近有咩活動咧？最近可以又係同阿石修哥啊，就快響香港嗰度公館啊？唔係喺國內嘅佛山西樵山裏邊。黃飛鴻我家鄉啊！武術嘅地方嚟嘅。唔怪得啦。嗰度咧係有一個影視城，就專係我哋有好多電影啊、電視劇都喺嗰度取景嘅。咁就有一個好靚嘅地方。咁啊，由阿楊盼盼，我哋嘅武打演員咧，係我個好朋友，佢做監製。因為佢喺嗰度咧，佢想建立一個平台，有個地方俾我哋啲藝人可以喺嗰度做打功夫又好啊，做表演又好啊，做唱歌又好啊。咁變咗佢係呢個係第一炮。咁我純粹係即係阿盼盼係我10幾歲就係訓練班嗰陣時開始識嘅。細個10幾歲已經做武打嘅替身啦。咁所以佢打係出晒名噶啦。聽講你都識打嘅喎。我識，但係咧就我哋都要替身嘅。嗱，你唔好蝦我啊！唔好同我過兩手啊！我真係好打得㗎。勁